Apologies. 對，嘿嘿，嘿嘿。咁你記唔記得原裝個名叫？成日睇咯，睇唔到以形容咯。而家又都有兩間睇到個名，因為你刻意去望佢個牌，你就知你係邊個㗎啦。因為佢呢度一定要寫名㗎嘛，多數都，所以都有技巧㗎。係咧，要講翻口出嚟啦，好啱嘅係。佢唔係有天堂之類。